喂，Hello，我有快速情報啊！今日呢，就喺呢個大埔嘅一田嗰度呢，就見到有大堆嗰啲雜誌賣啦，咁就好奇行埋去睇下喎。咁呢，跟住見到有好多勁多日本雜誌呢，係有送袋啊，或者啲飾物仔嘅。咁後尾我就揀咗兩本讀品書啦，咁樣。咁一本呢，就係呢個 With 嘅2013年2月嘅，咁佢呢，有埋袋送噶，咁樣呢，呢個袋呢係咁嘅款嘅。咁其實呢，75蚊抵到爛啦，平時買本日本版嘅書都要咁上下價錢啦。咁另外呢，就買咗呢個 Vivi 嚟嘅，咁佢呢嗰個期號呢，其實係2013年嘅5月啊，即係最新嘅一期啊。咁呢，85蚊，仲送埋個袋添，所以超級勁抵啊！如果各位姊妹係喺呢個大埔區住或者返工嘅，都可以過去睇下㗎。嗰啲書好平，真係抵到爛啊！係啦，因為時間嘅關係呢，我已經拆咗呢個 With 嘅呢本書啦。咁呢嗰個套呢，嗰個袋呢就好靚，係呢個叫做類似漆皮咁嘅袋啦。呢個顏色好靚。好啦，咁呢因為時間關係呢，已經呢拆咗啦。個袋就係咁樣嘅。幾十蚊有埋個袋，入邊嗰度好靚噶。佢嗰個包裝嗰度呢，寫住呢話都我見佢唔係 in China 啦，不過我唔知嗰個國家名係咩。如果係我後補翻嗰個啦，咁好靚嘅。另外呢，嗰個袋呢，就係呢個係 Vivi 嘅袋嚟嘅。咁呢，即刻快速拆咗呢個袋先。咁另外呢個 Vivi 呢個呢，就係布袋嚟嘅，咁又黑白間條啦，咁仲有後邊有個好靚嘅拉鏈啦，咁內籠就係咁嘅，所以呢，其實呢，70幾蚊真係抵到爛啊！70幾80蚊有埋本書喎，仲要有埋本呢個 Vivi 嘅雜誌啦，同埋 With 嘅雜誌，咁呢，真係非常之勁抵啊！咁今日分享係咁多先，係咁啦，拜拜。